會唔會很亂啊？呢個吉水。Hello，早晨，歡迎收睇小象嘅 vlog。Hello，珍珍啊，大家認唔認得佢？電攣咗個頭啊！港風啊，我今日係啊，港風。終於可以同女神去旅行，去旅行。我哋終於兩個去旅行。喺我哋而家呢一個背景呢，就知道啦。我哋兩個去邊度旅行呢？我哋就搭呢個高鐵啦，準備去呢一個潮州。話說呢，我哋原本係要去成都嘅，但係搶唔到呢一個演唱會飛。最後我哋就話，算啦，不如近近地啦，因為我哋仲諗住去武夷山。但係啲車程啊、飛機啊，全部都唔啱咯。咁所以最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去呢一個潮州啦。都話潮州呢係呢一個吃貨嘅城市。我哋係特登呢為咗食就去呢一個潮州啦。我哋呢而家出發途中就已經開始喺度食緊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成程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美食之旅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等我哋兩個呢去帶你哋睇下潮州有啲乜嘢好好味嘅嘢食啦。轉頭再見。轉車啦！我哋依家買咗個 KFC 嘅雞肉卷。老北京雞肉卷。但係我哋一定睇下食咩嘢先去到第一站南乳雞翅。啜一聲，我哋呢就上咗呢一個網約車啦，又要搭成個鐘嘅車先去到我哋 book 嘅嗰間酒店。我哋間酒店好似喺牌坊街附近啊嘛。我哋今次旅行係臨時咁樣決定去呢一個潮州咯，仲要係啱啱喺高鐵上面先 book 酒店。真真孭住個背囊啫，我哋要拎咁大個篋，黐線。我哋 book 咗呢一間呢，就係楓木別院，覺得佢都幾靚嘅，唔知裏邊係點嘅咧？你睇下佢嗰啲牆身呢個華磚啊，開密碼啦！而家好似翻屋企咁，得唔得啊？呢位同事？哦，啊！我哋就係住呢度啊！哦，成間都係我哋㗎。哇，咁大間，那好像還可以哦。好，打擾了，打擾了。唉，開晒佢先，乜都開，乜都開。佢可以沖茶喎，不過我都有自己啲架撐。哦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張床啦，跟住就呢一度就係個 sofa 嘅區域啦，仲有個咧係窗邊可以大家坐低，即係可能搬出去嗰個位。出邊咧就係呢一個庭園啦。咁跟住咧嚟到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，呢一邊咧又有個打卡位喎，可以俾你坐喺度睇下書啊，安靜下啦。哦，都幾大喎，成個空間。咦？呢間房仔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度又係一張床嚟㗎喎。兩間房咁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哋 book 咗兩張床啊。係啊，我哋頭先一入到酒店係咁影相，因為佢好多位咧係俾你喺間房裏邊打卡影相。咁啊，女仔一入屋，行李都抌低，即刻去影咗相先，即係趁仲有陽光啊。跟住依家出翻嚟到，天都黑晒。我哋依家又要去掃街食咩啊？生腌啊 ！Yes， 我哋兩個嘅腸胃都係冇問題嘅，可以頂得住呢一個生腌。生腌係我哋潮州最出名嘅呢一個食物啦。有好多人為咗呢一片生腌咧，就係特登專程嚟呢一個地方，就要嚟食呢一個生腌。今次我哋就試下佢哋最 local 嘅味道係點樣樣啦！出發！衝！這個10塊，這個6塊，這個油缸加鋼管超濃的，這個純油缸的。純油缸啊，這個就比較口感比較好一點。哦，咁啊，咁呢個咯係。你嘗一下，嘗了好了再買。好。呢個正正正。
其實咧，呢個潮州咧，咪最出名就有啲咩手打牛肉啊、牛肉丸啊嗰啲，超多牛肉呢度，簡直就係我最驚嘅地方。係啊，牛肉天堂。牛肉怪就應該要過嚟呢度食。今晚我哋要同你分台食啦。分台食，分台埋結帳就算啦，分台食你真係。而家喺邊啊？我哋食嗰個嗰間叫六咩？溜鳥。溜鳥去咗邊啊？啊嗰度啊，綠牛魚生啊，細店仔嚟嘅。就喺嗰度，就喺嗰度啦。咁啊有間鋪頭仔啊，頭先司機咧就叫我哋嚟呢度食嘅，就係呢間溜鳥魚生館。好啦好啦，Go Go Go！我哋去呢個雅座啊！我哋就嗌咗佢哋呢度最出名嗰個鹹膏蟹啦，跟住仲有個生腌蝦、魚生，我哋就自己翻去解決啦，唔好喺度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買嘅油甘橄欖汁，係我呢排好中意飲嘅一樣嘢咯。不過上次喺珠海買嗰個咧，可能佢加咗啲蜂蜜落去，我就覺得冇咁甘甜嗰陣味咯，全部都係蜂蜜嗰陣味。跟住呢一個咧係佢哋潮州當地即係啱啱整嘅新鮮，我哋就試下唔好味啦。有換有價。有了，搖換完了。乾杯！乾杯！歡迎來到潮州。好，用最有特色的茶來交互。對，他們的代表之茶。聽朝我就沖個真正嘅功夫茶過嚟嘆下。呢個就係我哋嗌嘅兩道餸，開餐先，得唔得？你剝咗件衫啦，咁我唔客氣啦，試下個原味添，哇，好腥喎！哇，冰淇淋喎！哇，真係冰淇淋喎！個蝦好入味啊！其實個蟹都好好味，只不過個味道唔係我哋平時接觸開，第一次就覺得食唔慣咁樣。我去旅行就要試下呢啲，因為即係喺我哋喺珠海、澳門都唔會食到嘅呢個味。如果去買條蝦線就最好啦。好難咯，這方面就不講究了。意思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廣濟樓啊，呢邊廣濟橋喺我哋後邊呢一度，轉頭咧就會有呢個燈光 show， 中間係一條街嚟嘅喎，應該係咪啲商業街嚟嘅？一上到嚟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嚟咗睇呢個廣濟橋啦，就喺呢一度啦。日頭咧，佢就係世界上面最早去到啟閉嘅一個橋梁啦。而去到夜晚咧，佢就會做呢一個燈光 show 咯，完全就係古人嘅智慧啦，同埋現代科技就結合埋啦。咁依家咧，佢哋就同框咗啦。兩條友喺度等睇呢一個燈光秀。哦，8點啦，8點啦！哇！我哋調翻轉，係，係啦，咁樣錄完影咧就當我哋影咗啦。商業區嚟嘅啫，我哋處一聲喺度搭緊呢啲車，好緊張啊！哇！都算行咗啲潮州巷仔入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功夫茶店啦。因為咧，呢一個主理人咧，佢叫做林悠揚，咁佢就係跟呢一個潮州功夫茶嘅大師咧，葉老師、葉大師，咁所以我就慕名而嚟。非常之大啊！亦都好雅致啦，佢呢一度你見到佢有賣好多功夫茶具啦。左邊呢，咁佢就可以有位俾你坐低飲茶，都係10點開到10點咁樣樣咯，非常之靚。咁佢呢一個位呢，係一個吧台嘅形式啦，可以睇茶師去沖茶。哦，
好舒服喎，我覺得呢個位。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獲得嘅各種獎項。这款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蜜兰香，然后咱们可以闻一下它的一个淡茶香。来，好甜。对，而且这一款的话被我们做的比较足，喝起来都比较暖。說一聲，我哋嚟到呢一間豐春白粥，白粥呢個包埋㗎啦，跟住嗌咗呢個鵝肝。話咁快，我哋嚟呢一間咧豐春白粥，就係頭先嗰個茶藝師小姐姐介紹我哋嚟，因為佢話佢哋呢邊都幾出名嘅。果然啊，一入到嚟咧爆滿啦！而家係夜晚10點半咯，你睇下全場都係超多人。珍咧就嗌咗個魷魚啦，我哋嗌咗個炒通菜啦。開餐啊！哇，勁肚餓我哋。未食飯，我哋就去飲茶。好味喎，個鵝肝。會啊，好味啊，好新鮮啊。你有點醋嗎？我還沒點，我吃原味。我也試試原味。然後我再點醋看看。潮州呢啲醋我覺得好好食啊。這鵝肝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我冇介紹錯啊，呢個妹妹。她也是個小吃貨。仲有一間食鵝嗰個遼國，明天不知道有沒有時間去咧？應該有吧。依家食飽翻到嚟咧係11點半，開咗呢一個嘅暖氣，非常之好味。頭先嗰間店，跟住之後咧，頭先沿路翻嚟我哋酒店出邊咧，就見到嗰個遼國係講緊嗰個食店啦，就係亦都係頭先個小妹妹咧。茶師介紹我哋去食嘅就係食呢一個滷水鵝，係非常之出名嘅一間鋪頭，就喺我哋酒店嘅嗰條街正對住嗰度，所以我哋諗住聽日咧時間趕嘅話咧，我哋就買喺路上食啦。多謝你哋收睇咧潮州 Day One 嘅 vlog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If I could write a song